今日中秋節，我哋去中環嘅5號碼頭搭船去長洲玩。我哋喺呢一間小食店買咗魚蛋食，不過質素麻麻地。跟住我哋就入咗閘啦。我哋係搭1點15分嘅慢船豪華位去長洲㗎。豪華位係喺2樓嘅，船艙好大，好多位可以揀啊，同埋有冷氣，好舒服啊。今日出發嘅時候，天氣咧就有少少陰天嘅，不過去到嘅時候咧，天氣就好好啦。坐咗差唔多1個鐘頭嘅船就到啦。到咗之後，我哋就落船啦。哇！呢度人頭湧湧啊，非常之多遊人啊。去到碼頭之後，我哋就去行街揾餐廳食午飯。行咗好耐，我哋先揾到一間合心水嘅餐廳啊。經過一間賣燈籠嘅鋪頭，啲燈籠好靚喎。我哋終於揾到呢一間餐廳啦。我哋嗌咗3個飲品，跟住嗌咗3個午餐：番茄豬扒意粉、韓式炒年糕通粉、海鮮意大利飯，好好味喎。呢間鋪頭嘅名叫做邵店主，餐廳嘅外貌就普普通通咁啦。食完飯，我哋就去海灘玩啦。行咗一陣，就去到一個好美麗嘅海灘啦。呢個海灘好寧靜，同埋唔多人喎，咁舒服啊！我哋喺沙灘開咗個帳幕，可以擺下嘢，同埋可以休息一下。Sharon 呢就係喺個沙灘上面玩水啊，同埋玩沙，就玩咗個半小時嘅。玩完沙灘之後，Sharon 呢就去玩兒童遊樂場啦。跟住我哋就去食嘢啦，去咗食長洲嘅大魚蛋，同埋近碼頭嗰間芒果糯米糍。我哋就嗌咗一個大嘅芒果糯米糍，好好味喎。跟住 Sharon 話要食烤魷魚啊，好香，好好味啊！今日係中秋節，我哋去咗長洲玩咗半日啊，好開心啊！跟住我哋搭返下晝5點40分嘅快船返中環啦。